如果撐唔住就唔好撐。你知唔知道最辛苦嘅唔係你攰，係你明明已經撐唔住，仲要逼自己扮到冇事咁。有時你唔係特別堅強，你只係覺得自己連攰嘅資格都冇啊。其實有陣時我返到屋企掉低條鎖匙，成個人就咁攤咗喺梳化嗰度，乜都唔想理，乜都唔想諗，唔想玩手機，連喐都唔想喐啊！成個人好似冇咗個靈魂，剩返個軀殼咁。去到嗰種真係攰到冇晒力嘅感覺，我先真正知道我係要停一停啦。但你要知道，真正掏空一個人嘅唔係發生咗啲咩大事，係你日日都唔俾自己停啊！你唔係突然之間冧咗，係你一路死撐，撐到最後真係撐唔住啊！因為你背後有生活、有開支、有家庭、有另一半，仲有你要負責任嘅人生，所以你好多時根本都唔敢停。如果你今日真係撐唔住，同自己講聲唞下啦，你唔係鐵打㗎，俾自己回下去先啦。